啊，喺呢個深圳羅湖打車，大概45分鐘嚟到呢度南山區一個萬象清華酒店。咁呢個 trip.com 訂嘅，咁搭車搭咗45分鐘咯，50蚊港幣，9個字都係50蚊啫。咁呢度係屬於商業區，所以呢度係高新南站或者高新站附近嘅。咁啱啱喺個兩個地鐵嘅中間，咁其實佢就近高新南少少嘅。咁附近就有一個商場咯，大概行10分鐘。咁呢度因為屬於一個商業區啊，所以而家呢5點鐘都好靜。咁附近有間麥當勞啊、Starbucks、吉野家71嘅。咁呢間 Starbucks 呢就收5點鐘嘅夜晚。咁呢度就可能真係寫字樓，而家根本都冇人。咁但係就好清幽咯，因為網上睇呢，有人 book 咗，睇到我感覺都好似幾 OK， 就上嚟試下。咁我訂咗個包早餐嘅房間，咁而家就入去 check in 先。呢度酒店嘅入口啦，好光猛嘅，而家夜晚都呢度休閒區啦。咁呢度就係酒店搭 lift 嘅地方啦，呢度就係前台 check in 嘅櫃位啦，樓底好高嘅，好寧靜嘅地方。咁呢度就係酒店搭 lift 嗰度啦，咁就睇清楚喎。呢度有個係指定嘅萬象清華酒店嘅 lift。咁有客房啦，4至8樓。餐廳就喺3樓，健身室、洗衣房都有嘅。check in 完啦，上到嚟酒店呢個大堂，咁佢就係四四方方、氹氹轉嘅，走廊好短嘅，咁圍住架 lift，好似一個寫字樓嘅格局咯，真係唔錯。呢度好光猛咧，你睇下。咁酒店有啲清新嘅香味，咁周圍都有一啲好光嘅地方啦，睇到啦。好，入到酒店房間，呢度一入嚟望到2張床啦，好乾淨企理嘅。一插完卡呢，佢就自動開窗開電視。呢度就開放式嘅洗手間啦。咁入嚟左手邊呢，就有個洗手盆啊、刷牙洗面啦，呢度。咁都有晒呢個風筒啊、毛巾嘅。咁入門口呢度就擺行李啦。咁有拖鞋喺度嘅。咁佢就係乾濕分離嘅自動馬桶。咁就呢邊係馬桶啦，呢邊就係淋浴式嘅花灑，係冇浴缸嘅。但係我就 OK 嘅，冇浴缸。咁呢個好乾淨啦，咁佢道門都好易推好易拉嘅，即係好簡單商務式嘅酒店咯，即係好適合可能附近好多寫字樓啊嚟呢度公幹出差，咁好簡單但係又好舒服嘅。咁入到嚟睡房呢度呢，咁就有個茶几啦，咁佢入邊都有呢個水啊同汽水都俾你飲嘅。咁床頭有 USB 啊、Type C 啊、插蘇啦。咁梳化起碼有2張凳可以坐啦。咁呢間酒店呢係智能式服務咯，咁你又呼叫佢小道呢，咁呢個都係電話功能嚟嘅。如果你需要前台服務呢，你就同小道講，咁佢自動會有人同你講嘢嘅，有前台會接電話，咁就靠呢個鐘都係小道聯絡。咁關窗簾各樣都係智能式服務。咁呢間酒店唔錯喎。咁佢大概我而家 book 就800蚊咯。咁雙床房就包2個早餐，咁喺3樓嘅。咁呢度就係酒店望出去房間嘅景色啦。咁呢棟好特別嘅設計呢，係屬於創維
Skyworth 嘅。咁遠處呢度望到呢，就係深圳航天科技研究院啦。咁又有個九州電器啦。咁創維呢度仲有2棟，咁樣包圍呢個好特別嘅設計呢，又係佢嘅。咁夜晚呢，就係閃下閃下。咁全部都係商業區包圍住呢個酒店啦。咁背後就有幾棟好高嘅住宅。呢度就係酒店對出去呢件環境。咁酒店對面都有個住宅嘅。咁呢度啲商業大廈啦。咁頭先個酒店早餐呢，其實佢款式就冇乜特別嘅，但係就坐得好舒服咯。咁加唔加早餐呢都可以嘅，我覺得。咁舒舒服服坐喺度。如果唔係呢，對面都有麥當勞啊、吉野家啊、沙北都可以食早餐。咁呢啲附近有啲地下嘅商店啊咁樣。咁不過酒店食早餐就要早啲咯。咁頭先9點走呢，就全場爆滿，就要揾位。咁今朝早我就7點半就落去咯。咁就都 OK。咁呢度而家可以行下散下步。咁佢就冇福田嗰邊咁熱鬧咯，不過就呢度住就幾舒服。咁間酒店值唔值得住呢？我又覺得幾好嘅，性價比高。咁佢連包2個早餐都唔使800蚊。咁可能當然有時啲價格會貴啲啦咁樣，但係佢就我覺得 OK 咯，又唔使話近地鐵都得嘅。咁我覺得咁住喺啲清幽啲嘅地方，咁呢度有啲嘢食啦。咁個酒店嘅花灑就弱啲嘅，咁但係就瞓啊各樣嘢都幾好，冷氣啊都幾好先進。佢即係可以校度數，真係譬如25度就係25度，咁佢就恆溫啊，又係啲智能咯。咁啊花灑頭都幾好嘅，就只係水啊比較弱咯。咁譬如溫度佢就可以固定嘅。譬如佢扭咗咁多度呢，佢就真係有熱水，唔會忽冷忽熱。咁總括嚟講呢，酒店就住得舒服咯。咁會唔會再住呢？我覺得都可以嘅，不過有時深圳實在太多選擇啦。可能今次嚟咗呢區，下次又想去第2區住。酒店行落一條街呢，直行有間 Tim Hortons 喎。咁香港冇喎呢間咖啡店，咁佢而家有個早餐時間啦，有個 bagel 加杯咖啡，咁環境好舒服喎，因為唔係辦公人，所以呢入邊又冇人，但係就超級多外賣咯。啲美團呢來來往往喺度好頻繁咁拎外賣，但係入邊就冇人坐。咁我覺得如果唔食酒店早餐呢，都可以嚟呢度飲杯咖啡都好咯。咁因為香港冇呢間，咁呢間就係加拿大好出名噶啦。咁隔離有間肯德基啦，對面個大廈，咁又有瑞幸。咁我覺得喺呢度住真係唔錯咯，幾好。咁唔使淨係成日行商場咯。咁呢度有好多棟住宅嘅，哇，好高啊！咁佢住宅下邊有個商場嘅，咁我琴晚有行過。咁個商場就冇嘢睇嘅，靜英英嘅。咁呢度路面就有好多餐廳咯。咁都喺酒店行落一條街就係啦。呢個就係商場，但係入邊就冇乜特別，都係有啲餐廳，但係就好靜咯。呢度有好多住宅。酒店就喺呢度啦，喺呢度呢條街呢度入去。酒店呢就喺呢度朗科啦，呢度酒店喺呢度。咁呢度轉右，咁呢度有個小食亭嘅。咁呢度轉右咁樣直行300米，沿途有個安居高新花園啦。咁前邊呢就有啲
地下食店啦。咁佢呢度呢，有個路牌嘅，寫住去高新南站300米，大概行係9號線嚟嘅。呢度一路直行，咁對面都好多餐廳啦。咁一路直行，行得嚟好舒服嘅。咁頭先呢度影咗啦，呢度係啦。咁一路直行就係其中一個地鐵站。酒店3樓呢，一出大堂就係早餐嘅餐廳啦。咁好寬敞嘅，呢度就係有腸仔蛋啦，有煮粉麵嘅，有餃子啦。咁呢度有點心啦，燒賣包、烚蛋粟米啦、番薯炒麵、雞肉、牛肉，有啲菇類啦、菜類、粥，呢個係白粥，呢個係雞肉，可能或者瘦肉粥，佢又冇寫。呢個比較特別，叫甜酒煮蛋，有啲粥嘅配料啦。呢度就係餐廳嘅環境啦。咁樣啱，而家7點半，啱啱有個太陽向東嘅呢度，落地大玻璃，咁有咖啡機啊，花茶。有啲果汁、豆漿啊、鮮奶啊、酸奶、穀物。最特別嘅就有啲雪糕，早餐食雪糕。咁呢度好好，有個位係放呢個水果啊、車厘茄啊，同埋啲菜啊、沙律菜、香蕉。咁啲水果都好多花款嘅。凍肉、涼拌，呢邊都有啲蛋糕啦，小蛋糕、迷你蛋糕啊、牛角包，呢度就係麵包區。咁自己可以看多士啦，有啲煎堆、笑口棗啦。油炸鬼炸薯條，咁呢個餐廳真係好舒服。影一個遠景俾你睇下，唔錯，呢個環境係幾好嘅，食物基本上嘅簡單嘅嘢都有嘅，雖然唔多花款，但係個環境就好好咯。原來淥粉麵嗰度呢，可以叫職員呢就整腸粉嘅，佢就會同你講大概等3至4分鐘啦，佢即叫即煮嗰啲拉腸粉嚟嘅。咁就拎咗啲麵包啊，同埋啲點心咁樣。咁呢度就係咖啡店入邊啦。咁而家星期日，咁佢自助落單嘅，掃 QR code。其實真係好大呢度，如果可能喺度做嘢呢，有時同同事落嚟飲咖啡傾下偈呢，傾下公事都幾好。香港真係冇咁大間嘅咖啡店，有時係公司啊啲老闆落嚟傾嘢呢，個個都係企喺咖啡店門口嘅啫，唔會有位坐咯。咁可能2、3個企喺度傾幾個字。同啲客啊，咁都係企喺度咯，唔會好似呢度咁多位坐。雖然喺酒店食完個早餐啦，咁經過呢度真係俾呢個環境吸引到，
咁就入嚟飲杯咖啡啊，再嗌多咗個 bagel 啊，咁可以加熱嘅，咁喺度休息下，咁遠離煩囂，我覺得都幾好喺呢度。